好啦，咁啊今次講下格陵蘭。咁尤其是咧美國嘅副總統咧就先揾自己嘅太太咧就開路，就係要去訪問格陵蘭，甚至要到社區度呢邊咧去親善訪問。咁結果咧丹麥政府又好，格陵蘭當地嘅自治政府都好啦，都表示話我唔歡迎你啊，我冇邀請過你嚟啊咁結果咧，咁你話唔歡迎啫，但係實際上你又俾佢入境噶嘛，因為美國總唔能夠用大炮去揈佢，去強行入境，唔會噶嘛。咁結果而家唔單止係副總統夫人入境，副總統都話：不如我陪埋我太太一齊嚟啦咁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即係格陵蘭政府又好，丹麥政府，你最後你都係跪低，你都係唔敢喺入境處裏邊去拒絕佢入境。咁結果佢都係嚟咗。咁嚟咗之後嘅話咧，即係其實某程度上咧，就係顯示出你格陵蘭好定還是係丹麥都好啦，對於美國嘅嗰個強勢強權咧，其實都係屈服嘅，都係跪低嘅，都唔敢話真係正面對抗嘅。你諗下，任何一個國家入境權、入境審批權呢個係主權嘅重要組成部分，你完全可以拒絕佢入境，結果佢都係入咗。雖然入咗嚟之後咧，佢係純粹去美軍嘅基地裏邊去做一個探訪，咁但係美軍嘅基地都係屬於丹麥領土，都係屬於格陵蘭領土嚟噶嘛，唔係話割讓咗你美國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你睇到呢件事咧，兩點啦。第一，即係丹麥同埋格陵蘭咧，始終都係弱勢嘅。第二，美國嘅霸權咧係好厲害啊！今次咧用夫人外交開路，然後咧就彰顯自己嘅霸權。所以嚟緊咧，美國同丹麥同格陵蘭問題上邊嘅進一步嘅所謂談判咧，我對於丹麥嚟講咧，我係一個審慎悲觀嘅一個前景嘅預計。